集。大家好，大家好我係劉慧卿，係歡迎咧大家再嚟睇我哋民主黨嘅節目。咁呢個節目啊，最少做到年尾啦，年尾啊收爐㗎啦，真係啊，真係好慘啊，真係。咁今日咧就好多謝有位朋友咧，應該係第一次嚟到我哋民主黨嘅啫，希望唔係最後一次啦，就係嚟到我哋民主黨。呢個咧就係我要讀清楚名，唔好搞錯。香港專業戲劇人同盟會長阿冼振東博士。咁佢哋行裏邊咧就叫做大佬東嘅，我咧就叫佢做東仔嘅啫，我冇理由叫佢做東哥啊！多謝你啊東，多謝。咁就好多謝你今日上嚟咧，揾阿東上嚟咧，就係傾下而家都喺香港呢個所謂叫做紅線處處嘅地方咧，喺呢個藝術同埋創作自由咧係即係嘅挑戰。咁當然阿東坐得喺度咧，就梗係唔係玩完啦，大佬。有啲人就好悲觀嘅，你哋業界。咁但係有啲人都係好憂心，有啲人啊甚至走咗啦。我唔知有冇人坐緊監啦。咁就所以就揾你上嚟講下呢個節目，呢個題目。咁咪你係點睇咧，東？嗱，你又好好喎，因為我話我唔識阿東嘅媽媽揾咗個朋友，我話想講呢個題目，你揾大佬東啦，我話哦，咁佢我同你揾啦，咁樣問咧。好爽快，即係好多謝你嚇，因為佢哋有啲都係好擔心，覺得唔係即係咁多人願意講嘅。即係其實你覺得而家係咪嗰個你哋個界別嗰個表達自由、創作自由係受到好大嘅規範咧？抑或其實都冇嘢嘅，有咩咪講咯，咩咪做咯？唔係，其實我覺得要即係搞清楚咩叫做規範咯嚇，即係我哋成日就話咁究竟邊啲嘢我哋即係做得，或者邊啲嘢會可能俾外界嘅感覺係一種軟對抗嘅咁，係啦。問下局長。係啦，咁如果有個咁嘅感覺嘅話，咁嗰啲嘢就梗係唔應該做啦嚇。咁但係我哋暫時都可能未摸索到個感覺。咁如果講話而家嗰個社會風氣點解俾人感覺好似嗰個創作自由都即係好似爭啲咁樣喎？即係點解會咁樣咧？我諗係因為即係大家其實都即係大家都未摸索到嗰條線喺邊度嚇。咁未摸索到嗰條線喺邊度咧？我諗唔係淨係我哋做創作嘅喎，而係事實上即係政府佢係用納稅人嘅錢去資助我哋好多唔同種類嘅演出㗎嘛，咁佢哋都需要真係即係納稅人啲錢究竟點使咧？其實佢哋都要即係去負責㗎嘛。咁所以嗰樣嘢其實係應該係關個溝通事咯。咁如果你話點解好多時候都俾人感覺係好似有問題喎？即係好似點解會有一啲即係例如嗰樣嘢唔做得，自己做咗出嚟之後咧，人哋話可能會俾人封殺啊咁樣。我諗最大嘅問題其實就係有啲人佢會可能代表咗個制度去話其實你啲嘢唔做得嘅咁。呢多數係政府係咪啊？其實我覺得有時真係未必。咁係你哋自己界別啲人？係有機會係啦，而嗰個即係佢哋會覺得，喂，你而家做咗啲咁嘢，其實你係軟對抗緊喎咁。咁可能喺政府嘅角度就會覺得，咦，有人咁樣覺得嘅時候，咁我哋就唔應該去即係亂咁使納稅人啲錢咯嚇。咁佢就會即係造成一種可能感覺上好似即係封殺咗一啲嘅創作自由咁樣。因為嗰個創作人可能佢覺得冇問題嘅，佢寫呢啲嘢或者佢搞一啲咁樣嘅戲或者演出。咁但係即係當有人覺得係有問題嗰陣，咁其實真係即係可能喺政府嘅立場，佢覺得喂，呢啲納稅人嘅錢嚟㗎嘛。咁即係如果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咁冇理由話不如我哋溝通清楚啦，究竟你嗰件事係咪真係有問題啊咁？可能佢哋就直接就會覺得不如我將嗰啲資源就留俾另一啲佢哋係真係可以即係做到可能政府嗰個要求嘅，咁可能會有呢個情況。而家就即係喺社會上比較多人講就係莊梅岩嘅事件啦，因為佢自己又寫咗好多嘢，話佢好多方面都俾人封殺又好，因為佢係演藝學院舊生啊嘛，演藝學院又有啲嘢搞佢，咁樣佢又去中大即係個場地嚟講座，又話而家又話冇場地，咁佢初嗰出戲，而家唔知有冇得喺戲曲中心做啊？有啊，做啊，已經做啦，即係得翻啦。已經做未做喎？開售咯，可以。開售啦。係啊，即係俾佢可以繼續搞咯。咁我哋要去買飛㗎，可以去買飛㗎。係可以㗎，係啊。即係你覺得？我都留咗飛。係你都留咗飛，我心裏又怕。咁所以即係
即係我相信你會熟佢嗰個情況啦。點解會搞成咁嘅咧嚇？其實佢自己喺佢哋自己嘅社交，即係佢自己嘅社交平台嗰度咧，佢都寫好多。係啦，咁佢都會覺得話，其實佢唔覺得自己係有問題嘅。嚇，因為佢又可以翻去內地去做嘢。係咯。嚇，亦都真係冇人同佢講過話，究竟嗰個問題喺邊一度？只不過係可能有一啲好，即係佢會覺得都幾無聊。或者幾咁針對性嘅一啲嘅舉報，令到人哋會覺得佢有問題咯。咁但係其實佢即係豁咗出去，佢將嗰件事講晒出嚟之後咧，其實後嚟嗱，而家即係戲曲中心嗰件事，即係嗰個戲即係就應該可以。係啦，我們最快樂就可以就繼續搞啦嚇。可以搞啊。咁你話即係中大嘅講座咁，其實係點解會取消咧？嚇，個場地咪因為個問題就係佢已經發咗聲。嚇！即係其實嗰件事根本就佢係唔需要發聲㗎。咩發聲？喂！如果佢取消我場地，我梗係發聲啦。唔係，我講緊係佢發咗聲之後，先至有取消場地呢件事。佢發聲唔係話佢會俾人取消場地。係佢唔係佢。佢淨係話我有個講座，你哋嚟聽啦咁啫嘛。唔係佢嘅發聲就係講佢之前俾人哋去針對嘅嗰件事。咁後尾嗰件事即係發大咗之後咧。咁後尾演藝學院嗰邊都有同戲劇學院嗰邊嘅學生講話，冇㗎，其實阿莊梅岩嘅劇本你哋繼續可以做嘅咁樣。其實有好多尤其是藝術發展局嗰邊嘅人咧，都有講話，其實真係政府冇諗過去要去即係針對某一個人，尤其是都冇諗過針對莊梅岩。只不過即係莊梅岩實在覺得有人去刻意去針對佢，佢會覺得好心心不忿。咁所以佢先至即係豁出去講嘢啫嘛。係嘛？咁希望即係佢再講多啲，咁啊即係話即係冇乜事啊。希望其他嘢即係除咗中大嗰單啦冇咗啦，但係其他都希望佢可以即係繼續好活躍咁樣咧，因為佢都好多粉絲㗎嘛。其實中大嗰個問題咧，我覺得都係即係似係佢既然發咗聲。咁對於某一啲嘅即係組織嚟講咧，絕對係要去到一個位，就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咯。即係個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嘅意思就係咩咧？好啦，你發咗聲啦，咁你會唔會即係趁呢個講座嘅機會去講一啲嘢，令到中大要負責咧？咁佢係一定係驚呢啲㗎。唉，真係我都唔知佢啦，真係你話莊梅岩嗰個講座一樣嘢啊，兩個月前啲中學生辯論比賽，即係我係其中一個評判。中大都取消嘅場地，你話咩人嚟嘅？你係中大，有一次又係綠色和平，有個講座，又係取消咗。咁人哋嘅講座你取消，人哋可以網上啦，梗係冇咁好啦。呢啲學生辯論比賽點會網上啫？即係啲中學生好唔開心咯。有咩錯啫？啲學生咪可能錯在佢揾咗我哋去做評判啦。咁所以阿東你今日嚟咧，我都覺得你都幾勇敢啊！有冇人叫過你唔好嚟啊，東？可能我唔係同好多人講過，我淨係同我自己即係劇文嘅同事有講過咯。佢哋有冇事？佢哋就會覺得係一個，我有問佢哋嘅話嗱，如果同事們係即係反對，或者唔係反對我嘅，或者反對我用呢個會長嘅身份咯。係啊。嚇，因為講真，如果我唔用會長嘅身份，咁我上嚟即係咁樣去噏下咧，咁其實又冇乜意思嘅。因為我會覺得用會長嘅身份嘅話，其實我係都有少少可以即係代表業界去話啊，而家嘅情況係咁，我覺得我哋應該要即係點樣可以即係保持住同政府一個溝通咧，令到嗰個情況唔好即係越嚟越即係 worse 啊咁樣咯。你即係代表你個會，你嘅同盟，即係你哋係同政府有溝通嘅，政府肯同你哋溝通嘅。其實我哋溝通主要咧係同呢個即係藝術發展局，佢有個戲劇嘅代表。係。咁亦都係邊位啊？講唔講得出㗎？佢知唔知咩名啊？中文名好，佢叫 Winton， 但係其實佢嚟緊會卸任㗎啦。因為新一屆已經選咗出嚟啦嘛。邊個做啊？你知？新一屆嗰個係香港話劇團嘅董事其中之一位嚟。係咪啊？好似係。即係總之有一個人，佢嗰個責任咧就係同你哋個同盟啊嗰啲。其實係因為莊梅岩事件，佢就即係同可能劇協啊、我哋劇合盟啊去即係溝通過，嗰件事可以即係點樣去。即係 settle 咧咁，因為政府都幾清楚去話俾阿 Winton 聽咧，其實冇呢個封殺呢回事嘅。咁點解會搞到咁樣，而最後逼到阿莊梅岩要即係好似埋牆角咁樣要去咁樣發聲？
佢嗰種發聲仲要係有少少係真係豁出去嘅。即係佢好似諗住冇。係啦，係咪嗰種發聲，死即係佢諗住話係啦，冇錯。佢諗住講完嘢之後咧，就即係可能冇啦，個消失㗎啦。咁所以佢都會諗住，其實我們最快樂呢個戲都應該搞唔成㗎啦。咁啊搞到咪好咯。係啊，咁所以其實我諗最重要就係溝通啦。第一，第二就係即係千祈唔好俾一啲你問我嘅話，我真係會用一個 terms 啦，就叫做即係唔好俾啲別有用心嘅人咧，去有少少挑撥離間。因為呢個挑撥離間其實嗰個所謂嘅別有用心嘅意思咧。就係因為政府嘅資源係有限㗎嘛。好啦，如果你即係我自己喺我自己嘅社交平台，我都有發表一篇文章，我就係要講話嗰啲別有用心嘅人咧，其實絕對個心態就係覺得少隻香爐就少隻鬼。我搞死咗你，咁嗰啲資源就會多翻啲。咁我係我如果我聲稱我係愛國㗎嘛，我搞任何嘢愛國愛港啊！係啦，我全部嘢我都愛國愛港嘅。咁啊實係啦，咁我咪可以攞到嗰啲資源咯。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最覺得睇唔過眼嘅一個情況。係，喂嗱，你猛咁提劇協，因為你哋係劇盟，佢哋係劇協啊。你話劇協歷史係耐啲啊。咁劇協咧，其實先嗰排咧都有啲新聞嘅嚇，尤其是佢會長啊，嗰位好似90幾歲嗰個定咩？陸叔係咯，都好動氣㗎，都出嚟講，因為佢哋。本來俾個場地佢哋開周年會㗎嘛。其實劇協頒獎典禮就好多年歷史㗎啦，我都搞到好大喺好大嘅場地嗰度。突然間係取消咗，咁又呢又路，咁係邊個係你頭先講嗰啲唔關政府事啊，唔關嗰個咩事啊？嗱，我冇詳細了解，咁但係就知道其實佢哋被取消之前嘅嗰次嘅頒獎典禮咧。咁就揾錯人啊！可能有一啲係啦，真係可能有啲。即係唔應該去做頒獎嘅人頒咗獎。可能有啲問題啦嚇，咁但係實際嘅問題，咁好老實講，即係因為如果佢已經決定咗去，即係可能無論係喺個資助上面 cut 咗啦，又或者場地都唔會即係提供啦。咁如果嗰個決定已經落咗嘅話咧，佢哋都真係冇乜必要去即係真係去交代實際上究竟劇協即係。講得難聽少少就係究竟劇協做錯咗啲咩咧？咁佢哋唔會詳細交代嘅，我覺得。因為如果佢詳細交代俾你聽嘅話，咁即係話嗱，只要你做翻好啲就得啦咁樣。咁咪好咯。係啊，冇呢個情況咯，而家。因為佢一嚟就已經話冇咗啦咁樣。喂，咁你今年冇咗啫，咁我出年都再想申請㗎嘛。如果你唔講咁，我點知？咁而出年即係下一年咧，佢好似就揾到個好細嘅酒樓嚟做。其實咧已經連續2年係咯，係咁樣啦。咁其實我冇聯絡過劇協，我都唔知啊。其實我相信佢，即係如果你話俾翻個場佢會做翻大嘅，佢實會做㗎。實會，因為我哋好多年歷史啦，劇協嘅頒獎典禮。咁但係好明顯就冇啦。咁呢啲唔係，如果係有啲咩可以溝通到，咪俾翻佢咯。點解會搞成咁咧嚇？咁所以我覺得嚟緊嘅日子，如果大家即係覺得嗰個即係唔希望個風氣再係好。即係好影響到其實我哋可能香港，無論係我諗唔係淨係戲劇啦，可能電影啊咁都梗係啦。我哋其實都好，因為我哋嘅創作自由，令到我哋即係喺國際上好有聲譽啦。咁我諗呢樣嘢，我哋都真係要諗一個好好嘅溝通嘅方式，或者一啲即係點樣嘅渠道，可以即係同政府去溝通，令到我哋可以維持住我哋呢個創作自由咯。係咯，你講電影喎。咁呢個有個導演咧，10年嗰個咧，其中一個嚇，都揾唔到場地拍戲，亦都未必有人會投資嚇。咁你點搞啫？香港搞成咁，即係我覺得，即係佢哋嗰啲，或者有啲人平時同人拍開嘢嘅，又好似跌咗落黑名單。即係好多周圍問下都，即係你頭先講起啲錢啊嘛，因為好多人係會想申請啲基金又好咩嚟去做㗎嘛。尤其是我哋戲劇界係好多都係用即係政府嘅資源。係咯，咁好多人就覺得即係好似頭都遇到困難。你明唔明啊？你都咁點搞啫？即係如果你個個自己有錢去做，梗係最好啦。但係唔係咁多個啲文化藝術界自己可以拿筆錢出嚟自己去搞㗎嘛？冇錯。所以我諗最重要嘅就係千祈唔好係咯，我都係嗰句啦，即係其實真係有一啲即係別有用心嘅人係覬覦緊嗰一啲嘅資源。咁究竟佢會唔會即係叫做喺度搞事，令到嗰啲真係想創作或者真係想即係講下啲關於香港嘅故事，
咁究竟嗰樣嘢係會唔會都真係好影響到我哋大家，即係會唔會左諗右諗？結果即係呢樣又唔做得，嗰樣又唔做得嘅時候，咁即係可能嗰個做出嚟嘅嘢嘅質素亦都唔係咁好嘅時候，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當然啦，我哋講創作自由，即係創作嗰啲嘢啊。嗱，政府最緊要成日就話你説好香港故事啊嘛。咁佢嗰個説好咧，就真係讚佢做得好好。咁但係好多時啲藝術家又好，創作嗰啲，佢就要係挖苦下你，或者去咩噶嘛？係戲劇嘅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即係或者好重要嘅一個手法就係諷刺啊嘛。咪就係咯，咁你諷刺下佢又話：哇！你都唔係講好我哋個故事，咁咪大鑊。咁你啲劇本啊，或者啲咩嘢，咪踩到正。咁但係有時候我都睇到我哋業界可能有啲嘅想講嘅古仔咧，都係一個即係愛之深責之切嘅嗰個態度去講嘅。咁所以個溝通係緊要咯，其實。即係你個講法就係，如果喺睇住我哋節目嗰啲人，即係如果佢係有創作啊，或者各方面製作嗰啲人，佢遇到困難咧，其實唔係冇得解決嘅，係大家要有溝通。咁如果溝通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藝術發展局嗰個代表，即係除咗個代表之外，仲有咩人可以溝通咧？咁嗰個人都好唔得閒喎，咁你成日個位揾住。唔係，其實我哋自己即係劇盟咧，內部都傾過嘅嗱，因為劇盟已經差唔多10年歷史啦。係。咁我都係開始即係劇盟成立嗰陣咧，咁我都係幹事嚟嘅。咁我就即係停咗一段時間，咁我都係最近即係7月咧。再改選咧，我先至即係翻去幹事會做呢個會長嘅。點解你會翻去咧？點解決定？因為我覺得而家嗰個可能即係業界真係越嚟越艱難啦。我自己覺得劇盟真係可以係一個即係溝通嘅橋梁嚟嘅。係咪啊？係，我哋有諗過。仲多過，仲勁過劇協啊？有冇話勁過嘅？只不過我哋會覺得即係因為既然係真係需要一個溝通橋梁咧。咁我哋就都希望可以即係做得到呢件事咯，因為我哋其實係希望可以促進到業界嘅專業發展，我哋叫專業戲劇同盟啊嘛。咁個專業發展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好好地同政府去溝通，確保我哋可以用到政府嘅資源，而我哋能夠可以保障到我哋自己嘅創作自由，可以講好香港嘅故事。咁呢啲其實我覺得都係即係我哋作為一個組織咧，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得到嘅嘢咯。係咪啊？即係你覺得？即係都有得搞嘅，同政府嚇，因為有啲人就會覺得，哇！政府好多嘢都好政治化咗，尤其是如果你2019啊有啲咩參與過啊，咁又變咗黑底啊又成嘅，咁就麻煩。唔係，但係而家最大問題咧，我覺得就都真係嗰句咧，就係究竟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嘅溝通嘅渠道？即係例如，如果劇盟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咁樣溝通嘅橋梁嘅，係。咁我哋會話其實我哋都會可能我哋知道某一啲嘅業界嘅朋友，可能佢想搞一啲戲。而嗰啲戲我哋可能都會即係大約知道嗰個情況係點樣嘅話，我哋可能即係預先可能俾好多意見，令到嗰啲戲就可以即係得到即係政府嘅資助啊。咁應該嗰樣嘢會好啲嘅話咧，我覺得係緊要咯。嗱，當然唔係講緊我哋要自我審查，絕對唔係，我覺得絕對唔係。唔係要審查絕對唔係劇本啊。但係我覺得而家就係因為冇咗嗰個有效嘅溝通嘅渠道或者溝通嘅橋梁咧，就令到嗰啲我都話即係講啲別有用心嘅人。咁如果佢話好啦，總之你搞一啲嘢出嚟，我覺得有問題嘅，咁我即係搞死咗你，咁我咪可以即係有更多嘅資源可以俾我哋呢一啲人去用咯咁樣。咁我其實咁樣係反而係唔係一個健康嘅狀態咯？係咯，即係你哋內部劇盟內部就冇聽到啲會員有啲困難係咪啊？我哋劇盟內部我哋聽到嘅。都有啊！我哋聽到嘅有嘅，我諗唔係淨係坊間嘅一啲劇團咯。咁其實演藝學院裏邊都係有呢個情況出現。係啊，係啊。咁所以點解阿莊梅岩事件即係出咗嚟之後咧？咁演藝學院嘅校長都真係同啲學生講話其實大家係仍然係可以用莊梅岩劇本嘅，係仍然係會可以大家去自由創作嘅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即係只要嗰樣嘢係大家即係願意溝通咧，我覺得其實係應該係冇問題嘅。只不過係咯，即係如果你又唔知大家可以點樣溝通，而嗰個情況又可能有啲人就會話其實呢個戲唔得㗎，呢個戲唔得㗎，或者呢個創作係有問題㗎。其實你係做緊軟對抗㗎咁。咁大家喺一個即係衝突嘅層面裏面就已經翻唔到轉頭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唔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咯。咁咪咯，其實阿局長咧，阿羅淑佩局長咧。
佢都提過就話，藝術啊嗰啲好多係軟對抗，我都唔明佢講乜鬼嘢嚇，即係你身為局長，你咁樣講，咁即係咩意思咧嚇？唔係但係最有趣嘅就係咧，其實莊梅岩事件之後咧，就好似政府係有一啲嘅講法出咗嚟嘅，就係佢話咩話話佢覺得軟對抗其實係存在嘅，只不過佢覺得業界大部分嘅藝術家其實都唔係嘅。佢有咁樣去回應呢件事。其實嗱，軟對抗嘅政府官員都話就唔係犯法㗎嘛，係一樣嘢，即係你覺得好似人哋唔妥政府咁啊做啲嘢，好似初初話嗰個咩嗰個大陸嗰啲水都訂咗，咁有啲公務員話喂我唔飲喎，咁佢就自己走去訂啲水啦，哇即刻話佢軟對抗，我有冇搞錯啊唔飲？點解之後來全部都唔飲咁啊冇軟對抗啦嚇？咁就咩叫軟對抗咧？即係你揾啲咁嘅字，你係正正經經犯法咪犯法咯。咁你自己理解咩叫軟對抗啫？好似我哋頭先講，係咪諷刺下政府啊、批評下就軟對抗，一乜鬼嚟嘅啫？唔係因為嗰個字係我諗係喺個對抗嗰度咯，係啦，即係究竟你對抗就可能係犯法㗎咯。係啊，跟住即係如果你係透過一啲嘅故事去所表達咗某一種嘅對抗嘅人，咁其實某程度上可能佢會覺得你喺度即係煽惑緊一啲嘅市民。係啊係啊。係啦，佢哋令到佢憎恨政府啊嘛。可能最擔心嘅呢樣嘢。係咯，咁點搞啫？你作為文化藝術界，點樣去令到自己嗰啲作品啊、啲創作啊，唔會令到市民，喂，市民睇完有咩反應，我點擔保啫？佢想你擔保每一個反應，哎呀好嘢啊，好叻啊咁。唔係，我覺得咧嗰個我哋唔係一定要話一定要諷刺或者咩嘅，亦都唔係一定要話喂樣樣嘢都讚好咁。咁如果你樣嘢都讚好嘅話，其實我哋好難睇先啊！唔係淨係有冇人睇嘅問題啊，而係嗰個戲劇嘅本質咧，我哋一定要係呈現衝突㗎。問題我哋呈現咗衝突之後，我哋點樣去化解啫嘛？哦，嗱呢樣係啊，因為你講過一句嘢㗎，你話咧。係要演好人生每一個角色啊嘛，喂人生就充滿衝突㗎啦，係咪啊？即係你呈現咗之後，即係你係要揾個方法去化解，你唔好淨係呈現又唔化解，搞到個社會亂得亂即係如果你話你去諷刺，即係政府冇做好自己嘅角色嘅，咁梗係有問題啦。但係問題係，如果你淨係諷刺，但係又冇話啊，其實究竟政府點樣可以做好自己嘅角色咧？咁其實我相信政府其實佢哋自己無論喺施政啊各方面，佢哋都好想做好自己角色㗎。咁其實你呢個係啱嘅，政府成日都講嘅啫，佢唔知鬧最近邊個，係啊，佢淨喺度鬧，又冇講點樣做好。咁你覺得你哋啲話劇有咩劇都真係要整埋一個解釋？嗱，佢一套都做得唔好啦，不過咧，如果你咁樣做好啦。所以我咪話嗰啲即係我又想繼續要講嗰個所謂別有用心嗰啲人係咩咧？就係佢會覺得你而家呢個戲係軟對抗嘅咁但係究竟點樣嘅戲先至唔係軟對抗咧？嗰啲人係講唔到嘅。係咪啊？但係你嘅答案就係，如果你有啲嘢去話去化解個社會嘅衝突，幫到處理嘅，就應該係好啲。即係如果你淨係做咗出嚟猛咁講晒啲衰嘢啦，咁啊又唔去幫手去解釋或者解決點做，咁啊麻煩啲。係，尤其是如果你對於觀眾可能有一個喺情緒上面有一個淨化嘅作用。嗱，嗰個淨化作用咩叫淨化情緒？嗱，呢個淨化作用唔係講緊要佢哋睇完之後好愛國咁，呢啲係咁樣嘅。但係佢哋睇完之後要知道，哦，如果係佢係講緊嘅問題喺呢一度嘅，即係個故事其實講緊問題喺呢度嘅話，咁究竟我哋要點樣去反思咧？嚇，即係呢個係緊要啲咯。而唔係一味係去諷刺啊，或者去好負面地覺得哇！你睇下個問題幾大啊，即係幾離譜啊，咁唔係淨係呢樣嘢咯。哦，嗱你話你哋劇文其中有樣嘢咧，就係教即係有訓練啲新人嘅。或者專業發展。專業發展。促進嘅專業發展。咁啊，你點樣教佢哋？佢哋嚟嗰啲就比較年青啲，或者係冇咁即係經驗㗎啦。多唔多人嚟學啊？多唔多？唔係，其實我哋主要去可能搞一啲關於專業發展嘅一啲嘅 program 咧，可能都係關於即係喺藝術嘅技巧上面嘅。我哋好少話去話針對話究竟即係你究竟做啲咩內容係會最好咧咁，比較少嘅。即係例如我哋會可能有一啲嘅
大師班，係講緊即係可能點樣去寫劇本啊，或者點樣去做導演啊。多唔多人參加你哋呢啲課程啊？或者咩？一般啦，一般啦。因為始終你話會唔會有啲人佢即係想上我哋堂咧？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其他嘅班咧，佢哋都會走去上嘅。咁我哋其實呢一個專業發展係我哋劇迷我哋最想推嘅一樣，我哋自己嘅一啲嘅發展嘅方向咯。即係透過呢啲咁，你會覺得其實喺社會上啲人都係仲係有興趣，仲係想繼續喺呢方面發展啊，各樣嘢嘅。咁一定有，因為始終我哋有演藝學院㗎嘛，咁我哋仍然一定不停栽培緊業界嘅專業人士㗎嘛。係咪啊？希望啊莊培雅事件就令到大家覺得演藝學院其實都仲好有心，真係俾佢哋有創作啊，有藝術自由。我自己個仔都係演藝學院嚟。而家仲喺度，佢有冇投訴啊？有冇話咩啊？唔係，咁佢仲係學習階段，咁佢冇話會話做緊呢樣嘢係講得佢又未去到呢個位嘅。咁即係其實都唔係，即係如果係有啲人係覺得，都係好難搞㗎啦。即係其實就唔係咁灰嘅。我覺得係溝通問題，真係溝通問題。千祈唔好係因為有一啲係啦，即係有啲人佢即係叫做無風起浪，令到大家會覺得好似有少少會唔會草木皆兵啦咁樣。嗰啲咩人點會有咁嘅權力咧？嗰啲人就係亦都係都係你哋個界別裏邊嘅人。都係覬覦緊政府資源咯。即係佢都係嗰啲人，但係佢就喺度撩啲嘢出嚟啊，整你嗰個，令到你搞唔掂。嗱，其實係一定係有呢啲問題㗎啦，只不過即係莊培又頂唔順就爆出嚟咁解啫。不過佢又話人哋訪問咗佢嗰篇嘢都唔得，佢梗係好興啦。咁你自己演藝學院無端端訪問晒，又攞晒啲相、歷史啲嘢冚唪唥唔得喎。咁又話謝幕都唔俾佢出嚟喎。真係好興。先至會咁嘅，係咯，先至會咁嘅。咁但係其他人都有啲咁嘅經驗嘅，不過就未必好似佢咁樣爆發啊嘛。唔係因為咧冇嗱，即係咁講啦，即係嗰啲有心去搞事嘅嗰啲人，佢都會睇死你，就係話我而家搞咗你，咁你冇理由你會公開地去。即係你唔夠膽喐嘅，俾人恰完仲要即係食咗死貓。因為鍾培牛佢發聲，佢都已經係盤死咁樣去。即係佢都估到都有可能有。所以其實應該有好多人咧。即係盤死啊！真係大鑊。有好多人係盤死吞咗佢就算咯。即係佢費事死啦，係咪啊？係啊，咁所以咪即係嗱，其實我變咗鍾培牛其實咁樣發聲咧，對我哋業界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坦白講，其實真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咧，千祈唔好覺得你要咁樣去恰其他人，去指責其他人，去為咗自己嘅利益去指責其他人。搞下咧，我都睇死你唔會發聲㗎咁。咁但係而家真係有人發聲嗰陣咧，其實我希望就係即係嗰啲人真係要收斂咯。如果唔係嘅話，就會令到個業界嘅風氣更加差咯。當然係，咁但係最主要就係政府嗰度咯。即係無論你場地又好，撥款嗰度都好，即係唔好越嚟越即係收到好窄，令到越嚟越多人係覺得好難去申請到呢啲資源啊，咁樣佢哋就更加驚咯。咁莊梅岩嘅你睇到佢呢個叫咩話咩快樂嗰出戲叫咩？我們最快樂。我們最快樂，希望大家都快樂。係一個重演嚟嘅。係咪？你睇過未？以前嗰出？我有睇藝術嗰陣時香港藝術節嘅委約節目嚟㗎。係幾多年前？都唔係好咩嘅啫喎。唔話都幾年前。幾年前咁佢而家唔係舊年藝術節嘅。咁佢而家又想再攞翻出嚟，初初就唔得嘅。初就係咯，有啲問題咯。咁後尾而家就好似話係可以復牌啦，已經係咯，希望啦。咁其他嗰啲其實老實講話攞唔到資源嗰啲人，即係喺度排晒喺嚟都度都有排啦。咁希望佢哋都會攞到咯，因為其實係咁先至可以展現到我哋香港嘅文化藝術界係好蓬勃㗎嘛。而家成日又話要説好香港故事，又話要吸引外邊啲人嚟，咁有咩吸引啫？第一樣佢又話係金融，第二咧就係話我哋醫療，咁第三都唔出有人話，咁咪我哋文化藝術咯。咁你要俾人哋即係有啲咁嘅，即係有資源啊各樣嘢㗎嘛。冇錯。所以你就叫你哋嗰啲同業咧就唔好咁驚。我諗大家唔係，我諗唔係驚唔驚嘅，只不過係。都仲未摸到究竟我哋應該要點樣去，即係喺呢個風氣裏面，我哋繼續行落去咯。喂，你就話未摸到，有啲人已經摸到實㗎咯，因為佢真係攞唔到嗰啲撥款喎，點會摸唔到啫？佢覺得已經碰晒壁啦，已經。
咁但係你覺得就算係咁都仲可以仲有得傾嘅溝通咯。溝通咁嗱，你唔掂啊揾下阿東哥啦，阿大佬東或者揾下，即係你希望佢講得係啱啦，即係希望政府唔係真係咁咩啦，咁我哋香港都要大家都要留喺度，呢啲人啊都要努力嘅。冇錯。咁啊，多謝晒東，多謝你，多謝嚇，拜拜。再見。